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就繼續講第5條啦。咁就叫你 integration by substitution。咁講到明 substitution 就要 let u 啦，或者咧可能 x 係咩啦。咁呢條雖然似 theta sin cos 啲啦，但係其實冇二次方係唔應該用 let sin cos 嗰啲嘅。咁呢條 let u 啦。咁通常我 let u 係樣衰呢個舊，咁樣衰呢個舊明顯就係根號入邊啦。咁 let u 等於4加 x 啦。咁 du 係應該等於 dx 嘅，就咁 d 一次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諗一諗咧 in x 減1開根號4加 x 咧，咁咧就會變成 in 咁，然後 x 就變咗做 u 減4，然後呢個係根 u du 係啊 dx 直接變 du 啦。咁而呢個咧就係 u 減5乘翻根 u， 即係 u 嘅2分1次方。咁其實真係 in 呢個 u 嘅3 over 2減5u 嘅2分1。咁你就直接 in 啦 ，in u 嘅時候咁就次方加1除翻個次方，咁所以呢個就係10 over 3咯。係啦，咁如果你驚你之前就調錯，你就而家直接 d 佢一次睇啱唔啱數啦，係啦。咁啱嘅，咁記得最尾要將個 u 轉翻做嗰個我哋平時叻咗嚿嘢啦 ，OK？ 咁即係4加 x 啦。咁呢條就 A part 就做完啦。好，咁然後 B part 咧，佢就話個 tangent 咧，個 slope of 呢個 tangent 咧係30x 開方根4加 x，intercept 就係-250嘅啦，揾條 equation 出嚟。咁就係啦，其實 slope 就係 d 咗出嚟結果嘛，咁所以你就要 in 翻佢沖條式啦。咁呢就係 y 等於 in 30x 開根號4加 x dx 啦。咁咧其實咧雖然有時用派，但係呢條咧其實唔用或者即係唔使特登用翻派嘅，但係用翻派嘅 concept 咧都幾容易做嘅。咁我哋今次就係 let 其實都可以用翻 u 都得嘅，係啦。即係同樣地，如果 let 咗 u 係4加 x 啦，係咪？之後你照用啦。咁30，咁呢個 x 就係 u 減4，然後呢個就係開方 u du。咁多樣咧，其實我乘開晒佢就係 in 一個30。u 3 over 2次減120嘅 u 嘅2分1次啦，然後 du 啦，咁然後都係啦，就乘翻2除5咧，就應該係12 u 5 over 2，再減呢個乘翻2 over 3咧，就應該係睇下先啦嚇，乘2 over 3咧80。u 3 over 2加 c， 好啦，咁都係啦。u 請變翻做4加 x 啦。好啦，咁然後條式未完，咁咪有個 c 嘛，咁其實就係想你代 y-intercept 啊。when x 等於0 y 係-250，咁然後就代入去計翻個 c 出嚟啦。咁啊，代0可以跳走啦。咁呢個運算我唔特登寫啦 ，c 係6啦。咁所以條 equation 就係 y 等於12 4加 x 5 over 2次方減80 4加 x 嘅3 over 2次方加6。好，咁第5條就係咁多啦。好，咁咧第6條就難啲啦，因為佢要你諗一諗幅圖啦，係啦。咁然後佢哋話係有條 L 啦，唔知做乜嘢係啦。咁首先有3條線，第一條就係倒轉嘅 L， 我哋叫佢係啦，咁就係一條 exponential 嘅 curve 啦。咁然後 P 就喺上面喐嚟喐去嘅 ，H 就係佢嘅 x 坐標。咁然後佢條 tangent 咧畫出嚟咧就叫大加 L 啦。咁然後咧佢就想你將呢條倒轉 L 大加 L 啦，同埋 y 軸咧包住嘅面積咧就叫做包住面積就叫 A 啦，個面積嘅大細係 A 啦。咁你嘗試畫一畫幅圖先啦 ，OK 係啦。咁首先咧你一定要熟習本身 core 嘅畫圖先嘅。咁咧如果係 E 嘅正次方就係咁樣啦，如果 E 嘅負次方咧就應該係調轉畫嘅，就應該係咁樣畫嘅呢幅圖 ，OK。咁 x 大過0，咁即係會喺左邊畫啦。咁我哋就0咁樣啦 ，OK 係啦，大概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呢個係倒轉 L。
咁然後咧我哋就當呢個位係個 point 啦。咁然後啦畫條tangent 穿過佢嘅呢條直線，咁呢個就叫大家 L。咁然後同埋條 y 軸相交嘅面積咧，應該就係呢度啦。OK， 你應該要呢度嘅面積嘅，係啦。咁你點揾呢條面積出嚟咧？首先即係你揾咗大家 L 呢條嘅線先啦，係咪？咁所以你要揾佢呢條線咧，就要用有 d 佢一次啦，係啦。揾下啲 point 同碌線嘅。咁首先 d 呢條式一次咧 ，dy dx 咧就應該係-2e -2x 嘅，係啦。咁然後啦，我哋就用point look form 啦。咁咧佢穿過，咁呢個 point 咧應該就係佢話係 h 啊嘛，係 h 嘅坐標。咁個 y 嘅坐標應該就係 e 嘅-2h， 係啦，代翻 h 落去條式度。咁所以咧就係 y 呢條 L 嘅式啦 ，y 減 e 嘅-2h 除 x 減 h 等於-e 2x。咁你調翻位就係-2e 嘅-2x 括到 x 減 h 加 e 嘅-2h。好啦，咁然後條式咧，咁呢個面積點樣列式咧？咁 area 理論上應該就係上減下嘅，即係曲線減直線。咁由0至 h 嘅，同埋係啦，橫線係0至到 h 啦，係個 x 嘅距離。咁然後就係曲線就係呢個 e 嘅-2x， 然後再減頭先上條式，咁就負得正寫埋先啦，都係冇得乘埋啦。咁啊，加 2e -2x x 減 h 減 e 嘅-2h， 然後 dx， 咁就列完呢條式啦。好啊，咁然後咧就要 in 佢啦。咁 in 嚟翻係 in x 啊嚇，係啦 in x 嘅嘢。咦，我咪寫錯嘢咧？好似有少少，睇睇先。我睇錯，我寫有嘢係啦。咁如果本身呢個 slope 咧就應該要代埋嘅，係啦，咁即係-2e -2h 啦，係啦，係因為佢係 h 嘅位置，咁呢個就係 h 嚟嘅，要變翻咗，係啦，咁呢度都要變一變，係啦，好，咁原來發現咧，其實 in x 又唔係好難 in 嘅啫，係啦，咁不過咧可能我哋直接 in 啦，咁呢個就除翻個-2啦。咁然後咧留意翻呢個2e -2h 係一個 constant 嚟嘅，即係一個乘數，一個3字咁係唔使 in 佢嘅。咁入邊 in 一 in 係啦，因為佢乘嘅話就可以唔使理啦。咁就1/2 x 2次減 hx。咁後面如果覺得係一個 constant 嚟嘅，咁就俾翻 x 佢就得啦。好啊，咁然後咧要代翻 h 同0啊，跟住係啦。咁理論上其實你可以夾硬塞嘅，但係我哋就唔好跳呢步咯。可能即係都驗定下自己啱唔啱啦。-2e 嘅-2h 加佢2e -2h， 咁呢度係1/2 h 2次減 h 2次，然後再減 h-e -2h。好啊，咁呢個第一嚿。好啊，跟住減第二嚿就係代0啦。代0咧就係1/2，咁以0就係1啦，然後 x 代0留意翻係 x 代0啊嚇，咁呢度係0嚟嘅，然後最尾都係0嚟嘅。好啦，咁呢度寫翻嚟嘅應該就係-2/1e -2h， 然後呢度係減 h 2次 e -2h， 再減 h-e -2h， 咁後面應該就係加1/2嚟嘅。咁初步見到其實啱啱你數有4嚿嘢嘛，係咪？咁然後當你通完分母，即係可能一齊通翻個2啦。咁呢個就會係睇你啱唔啱數先。啱數嘅-e -2h 減 h 2次 e -2h 減 h-e -2h 加1。咁然後學題目咁樣再抽埋個 e 嘅-2h 出嚟啦。寫翻大啲啲啦，舊位 e 嘅-2h -1減 h 2次，咦係咪漏咗個2字啊？呢度通分母已經有翻個2俾佢嘅呢度，
寫翻喺紅筆先呢度，係啦，係啊，即係有時你計錯咗，肥你咪睇下你自漏啲咩，因為有 proof 睇得對啊嘛。2h 二次減 2h 加 e 嘅 2h 係啦，抽完負就得翻個正啦。咁你塊就應該同題目一模一樣噶啦，即係當你調翻啱啲前後嘅時候，係啦。咁然後呢個就係 e 負 2h e 2h 減 2h 二次減 2h 減1 over 2啦。好，咁 A part 就做完啦。好啦，咁跟住係 part B。咁就嚟個 h 係 natural log t 加 e， 然後 t 就個秒啦，然後揾 rate of change of a 嘅，當 t 等於3嘅時候，咁就係 d 佢啦 ，d 佢 dt 啦。咁我用下一頁寫啦，方便啲。咁首先咧，我哋 h 係 natural log t 加 e， 咁即係 dh dt 咧。咁 d 嘅 natural log 就係佢做咗分母，然後 d 佢做分子，即係1啦。dt 加2即係1啦。好，跟住嗱咁。dA over 我哋直接 dH 先啦 ，OK 係啦，即係 D 翻頭先嗰嚿嘢啦。咁我哋抄翻頭先嗰嚿嘢落嚟先，係啦。等我剪一 copy 佢。係啦，放喺呢度睇一睇啦。好，跟住嗱 dAdH 呢個2係唔關事嘅。好啦，咁然後 dAdH 咁首先個2分1係唔使理嘅，係個2分1係唔使理佢。咁然後咧，我哋睇上面份字啦，因為2分1係個分，雖然係分母，但係其實佢個分母唔係有 h 嘅嘢啦，所以係係一個 coefficient 嚟嘅，唔使乘。咁然後就左啲右同右啲咗啦。咁就首先左，然後咧就 d 右，咁就 2e2h 減 4h 減2，然後就加佢右 d 咗，即係-2e -2h。好。咁跟住，然後咧就再寫靚佢啦，盡量。咁我哋發現咧，呢個2分1係可以乘入去，會抵消咗唔少嘢嘅。一陣嘅話，咁呢個係2減 4h e 負 2h 減 2e 2負 h 減佢2，係呢個後面乘入去啦。第一個2，咁第二個就係加 4h 二次 e 負 2h 加 4h e 負 2h 加 2e 負 2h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入邊有啲咩可以做加減先啦。咁首先2同2可以抵消啦。咁然後咧負 4h 呢個同呢個抵消啦，呢個同呢個抵消啦。哇，咁啊得翻好少嘢啫。咁啊得翻呢個。4h 二次 e 負 2h， 咁約埋即係2h 二次 e 負 2h 啦。好啦，咁然後理論上咧 dAdt 咧就係 dAdH 乘 dH dt 嘅，係啦，即係你一齊補翻個 dH 啦。咁就分別應該就我哋嘅 2h 二次 e 負 2h 再乘翻 dH dt 就係呢個1 over t 加2。咁但係你唔會有 h 有 t 嘅嘛，你要將 h 變成 t 嘅，咁即係將 h 變翻做 natural log t 加2成嚿2次 e 負2 natural log t 加2，跟住然後1 over t 加2。好啦，咁然後咧你可以撳下計數機嘅 e 嘅負2 natural log t 加2係咩嚟嘅咧？咁其實呢嚿嘢咧就係1 over t 加2嘅 square， 係啦，因為你將個負2放翻上嚟做次方啦，係啦。我慢慢寫一步啦 ，OK。咁呢度就係 e natural log t 加2嘅負2次方啦。咁即係 e natural log 1 over t 加2嘅 square 啦，係啦。咁 e 同 natural log 可以抵消嘅，就得翻1 over t 加2嘅 square。好啦，咁然後咧繼續落去啦。咁呢個就係2 natural log t 加2
嘅成個 square 啦。咁紅色筆變咗1 over t 加2 square， 再後面做個 t 加2 square， 即係1 over t 加2嘅3次方。再乘1 over t 加2嘅3次方。好啦，咁然後咧佢就話當 t 等於3，你就可以代啦。when t 等於3，咁就2 natural log 5嘅2次再乘佢3，即係5嘅3次啦。咁就2 natural log 5 2次除1 2 5，咁就完啦。咁呢個就係個 rate of change 啦。好，咁第6條就係咁多。咁嚟緊咧就到第7條啦。咁第7條咧就 A 講到明係 by part 嘅，咁就平時用 skill 啦，咁睇你夠唔夠熟啦呢啲。咁首先，如果呢種係題目1x 先應該做2次嘅。咁首先第一種要 in 翻個 e 負 x 入面先，咁就乘翻個負1/2啦。好啦，咁一切都 u v 樣啦，咁就然後就首先 u 乘 v 啦，然後減佢 in v 乘 u 嘅。咁不過前面有個負1/2，所以負得正俾我加1/2，然後前後調轉。好啦，咁跟住咧你就代 d 翻 x 次出嚟，咁個 d 出嚟2x，咁同前面個1/2約咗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係嗱，你發現個次方已經少咗一個啦，咁你就再將後面個 e2x 再 in 多次去後面啦 ，e 嘅負 x 次方，然後就再用多一次嘅 by part， 咁就負1/2x e 負 2x 又係負得正啦，又係前後調轉啦。咁你發現今次dx 啱啱好啦，咁就直接 in 就得啦，已經係因為前面得翻一個 e 嘅負 x 啦，冇咗 x 啦，得翻一嚿嘢啦。咁即係又要乘翻負1/2啦。好，咁啊做完啦呢條，可以唔使特登 factorize 抽啲嘢出嚟嘅。好啦 ，B part 咧其實佢都諗住送地分俾你㗎啦，即係都幅圖都唔難畫嘅。如果你要畫，講到明你當有條線係咁樣啦 ，x 係1同3中間啦，呢條線同呢條1 3同埋條 x 軸啦，咁一定係中間嘅。咁其實大概知就得㗎啦。咁 B 啦個 volume 咧，咁就係 e 由1至3啦。咁派 r 二次，咁 r 嘅就係 x e 負 x 啦，題目講嘅呢個係啦。咁然後2次方其實咪就係正係 A part 嗰條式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咁即係用翻 A part 啦。咁啊直接用佢個答案派，然後負1/2 x 2次 e 2x 減1/2 x e 負 2x 減4/1 e 負 2x。好，放翻大少少先，方便寫。咁呢個代3咧就應該係負1 over 2乘9 e 嘅6次減1 over 2乘3 e 嘅負6次減1 over 4 e 嘅負6次啦。所以呢個前面應該係個負嚟嘅，寫下唔知唔見咗負係啦。有啲奇怪就 check 到啦。好，跟住然後咧就再減，咁我幅圖拎走先啦，方便起見。然後就再減代1，咁代1就可以偷走啲 x 唔寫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啦，發現大家都係自己次方做加減嘅啫。咁呢個就係負9 over 2減，即係負5。睇一睇先啦嚇，有冇撳錯機咧？931負5，咦？好似爭咗一格喎，幫我睇一睇邊先啊嚇，回師。係啦，咁後面係啱數嘅，即係前面就代少咗個3字。係應該都係跟撳計數機撳到嘅，負25 over 4e 嘅負6次啦。
咁然後呢個係減派，然後呢個係-5/4嘅 e 嘅負二次啦。咁你再抽埋個派出嚟啦，咁應該就係5/4e 嘅負二次減25/4e 嘅負六次嘅。咁第七條就咁就完啦。好，咁然後咧就去到第八條啦，就係 section A 嘅 part A 嘅最後一條啦。咁其實呢條本身 matrix 都唔係好難嘅，但係大家就做得有啲唔小心啦。如果答錯嘅話 ，A 二次哇，咁就唔特登講點樣乘啦。咁啊，呢啲送分題嘅理論上係啦，咁啊乘錯咗就冇辦法啦。咁但係 A_n 次咧，其實你最好咧就唔好直接跳，因為其實你未真正睇到規律嘅，所以你可能揾埋 A 三次先啦。咁即係 A 二次再乘多一個 A 啦。咁你就會發現咧係1/601嘅。咁即係其實 A 由負二、負四、負六咧，咁其實 n 次咧應該就係-2n 啊，係啦。有啲同學如果唔想就以為係次方啦，就-2n 次方咁就唔啱噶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其實呢個 A1、A2 咁就做完噶啦。咁 B part 佢話 B 係 S(A) S inverse， 咁即係你要計 S inverse 先啦。咁 S inverse 記得要首先一除翻個 determinant 啦，即係1/2減0乘0嘅。好多同學真係忘記咗呢步嘅。咁然後啦就係 A 同 D 位調轉，然後呢兩個位加負嘅，係啦。咁0加負都係0啦，冇分別。咁其實呢個係1/22001嚟嘅。咁首先而家我哋先計一計B 嘅 n 次方。咁 B 嘅 n 次方即係應該就係 S(A) S inverse 嘅 n 次方係咪？咁大家做得熟嘅就知道 A n 次方可以直接並嘅，淨係俾個 A 就夠噶啦。咁 A n 次點解要咁做？因為我哋頭先計過 A n 次係咪？咁然後就照抄啦。S(1002) A n 次方1-2n01，然後 S(-1) 次方 S 嘅 inverse 照抄。好啦，咁你可以首先將個二分一放喺前面嘅。咁前面乘一乘咧就係1-2n02，咁然後再乘埋後面，咁就2-2n02，咁再乘翻-2/1落去，2/1落去咧就係1-n01啦。呢個就係 B_n 次，咁啊做完啦。B1。好啦，咁 B2 咧要你揾 B 嘅 inverse 嘅 n 次方，咁你要用翻啲matrix 嘅 property 嘅，就係將個次方調位，係你唔可以變咗做-n 次方，係唔可以合埋，但係可以調位。咁即係其實就係1-n01嘅負一次方 inverse。咁呢個其實你大家識計啦。首先1 determine 啦，1/1減-n 乘0啦。然後咧就係啦，上下A/D 調位就係唔喐，一樣啦，冇喐到啦。然後 B/C 加負，咁咧呢個出面嘅 inverse determinant 都係1啦。咁所以就係1n01啦。咁第八條就咁就做完㗎啦。